咁多位波友大家好啊！今日奶茶咧嚟到灣仔啊！喂，嚟灣仔做乜鬼啊？咁奶茶啊，我咧間中咧有陣時經開啦，都會特登嚟呢度咧飲杯奶茶嘅。好嗱，咁我過馬路先啦，好危險啊！一路拍嘢一路過馬路。好嗱，奶茶咧今日咧就嚟到豪華咖啡餐廳嗰度飲杯奶茶。OK，go go let's go。嗱，呢度咧嗰個嘅裝修咧就係好陳舊嘅，但係咧呢杯奶茶實在非常之好飲，好滑啊 ！OK， 大家咧如果經過灣仔咧，多多支持，多多支持。好，咁多位波友終於嚟齊啦！豪華嘅絲襪奶茶，配佢哋嘅腿蛋子漢底，非常靚，我已經急不及待想食啦。咁啊，睇一睇呢個裝潢啦。OK， 喺咁嘅環境，咁古怪嘅環境度食嘢。好啦，咁啊事不宜遲，我哋而家嗱嗱聲食啦。OK，thank you。